啲咁嘅説話。啱先嘅態度嚟講咧，你可以睇到嘅，直播間冇一個人支持你。係啊，支持嘅，支持我哋呢個嗱咁啊！你睇睇下，我再問一問佢哋啦嚇，唔好話我喺度亂咁咩亂咁噏。支持下我哋呢個新抱嘅就打支持嚇，唔支持嘅打唔支持啦，好冇？嗱，有人問你以後你老咗會點樣？係咪又係劈喺一間屋嗰度等你自生自滅？一唔係劈你去養老院？咁你生仔生女要嚟做乜嘢嘅？咁我唔知佢，我唔好似佢咁樣咯，唔知訂咯，明知自己有咩問題係咪先？陀衰啲仔心抱噶啦，係咪啊？有一句説話叫做言傳不如身教，到以後你嘅仔女睇到你咁樣嘅話，一樣係咁對你嘅啫。你哭都冇眼淚。教肯定唔會啦。仲有啊，華哥你都唔知道情況，你哋都唔知喺度話我唔支持唔支持。我同你講啦，有單嘢我都冇同你講啊，佢呢個阿媽都唔係佢親阿媽嚟嘅，憑咩對佢咁好咧？哎呀，我突然間手快撳咗佢添。嗰陣先講咩啊？話唔係佢親阿媽。我一時嬲嬲地踢鬼咗佢出去，唔記得問佢咩回事添。阿珍連個仔上嚟問問。一直有連麥喎。喂，你話哥係我。喂，佢啱先講咩啊？佢話咩？嗰個唔係你親生阿媽嚟㗎。係啊，我阿媽咧雖然冇生到我，但係佢比我親媽對我都要親啊！你喂，咁我啊更加敬佩你喎，老實喎，我反而更加敬佩你喎。嗱，有一句説話叫做咧，就生母不如養母恩重啊，你知嘛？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，我又要重新開播啦。又彈咗嗰個咩違規警告啊！又彈咗違規警告，唔好意思，要重開啦嚇！嗱，彈咗呢隻，彈咗呢個出嚟，你哋自己睇啦。頭頂嗰個，